喺水中林潛水，記住避咗呢條斜路啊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翻嚟超短潛水札記。咁今個星期咧，就因為突然間喺星期六嘅時候發生咗一個潛水意外啦，咁喺水中林度發生咗。咁所以咧突然間個題目咧就改一改，先講咗一個潛水安全相關嘅嘢啦。咁我今次首先會講一講，其實喺水中林嚟講咧，係香港岸潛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比較熱門嘅地方嚟嘅。由於佢嘅交通相對方便啦，同埋嗰度嗰個水底嘅環境亦都唔錯嘅，生態方面亦都比較多樣化啦。咁其實喺水中林咧，我哋如果大家去學潛水嘅時候，有機會都會喺水中林度學過嘅。咁我相信應該好多人都知嘅啦。咁其實喺水中林咧，我哋嗰度有一條好大嘅斜路，就喺嗰個學帆船嘅帆船會嗰度啦。就係帆船上落都係靠嗰條斜路嘅。咁嗰條斜路非常之斜。咁有時行過唔覺意都有人跣親嘅，咁所以嗰個地方咧絕對唔適合進行潛水活動嘅，即係講緊個斜路附近啊。咁所以如果我自己咧以前啦，或者就算我將來有機會再喺水中林潛水咧，我必定會係盡量避免喺斜路附近去進行我嘅出水、入水同埋我嘅潛水活動嘅。咁而且咧就係話喺一啲岸潛嘅情況之下啦，或者水中林咧，我會去到一啲3-4米深度嘅地方咧，先至進行呢個入水啦或者出水嘅情況嘅。即係我下潛或者3-4米嗰個深度嘅附近啦，我先會向下潛。而落咗去咧，我會 keep 住係喺個底度，盡可能唔俾自己喺嗰個3米以上嘅地方，近水面嘅地方咧去進行呢個活動。咁原因係咩咧？因為其實啲船行過啦，咁佢哋有個螺旋槳啦，咁有機會咧螺旋槳製造咗一啲流啦，或者甚至乎螺旋槳真係好似今次咁樣唔好彩打到嗰個 diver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自己作為一個潛水員咧可以避免到嘅嘢嚟嘅。咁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去潛水嘅時候咧，其實喺升水之前，我哋可以打翻個 DSMB， 話俾人哋聽，喂，我哋有 diver 喺下面上緊嚟啦。咁並且喺我哋上嚟嘅時間咧，一路扯一扯個 DSMB， 等個 DSMB 係即係會有喐動啦，同埋即係伸直舉直啲，咁遠啲嘅人就睇到啦。咁而我哋上到差唔多去到大概2-3米水嘅時間咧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周邊360度係咪真係安全？聽一聽有冇螺旋槳聲，冇嘅先上水。咁今集咧就講到呢度。咁我哋咧繼續會喺 Facebook、YouTube 同埋 IG 出片嘅，歡迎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拜拜。